一下我自己啲事情啦。咩因為嗰件咩事一直壓喺我心裏頭，好難受啊！我個情況有啲複雜啦，因為我而家係已婚喎，我同我前夫個感情唔好，係結婚後一直都唔好。當時我同我前夫結婚係有啲倉促嘅，因為我拍拖2個月嘅時候就有咗啦。我當時啱啱同我男朋友分手，我情緒好唔穩定，因為我發現我前男朋友背叛咗我，佢背住我帶咗個女仔返到我哋住個地方。我當時上緊夜班啦，肚突然間好痛喎，就請假返去休息。入屋後我就睇到我男朋友同一個女仔喺度交合喎，我當時情緒好激動啊，我就過去耍住嗰隻女人打啦。但係當時我我廣東湛江嗰邊嘅。你係捉到你個男朋友同埋個女朋友你男朋友同埋第二個女仔係咪？係啊。咁你而家係講緊你男朋友嘅定係講緊乜嘢？講緊我前男朋友，我而家你講緊你前男朋友係咪？咁你而家係你而家分咗手噶啦？係。咁你分咗手，你仲講佢做乜嘢？咁我而家你而家係想講啲乜嘢？我想講我個前男朋友，佢又揾返我認錯喎。佢揾返你認錯，佢出咗軌，佢揾返你認錯，咁你有冇原諒佢啊？肯定冇原諒啦。我前夫都俾咗禮金俾我喎，加上我父母同我前夫個父母都係識得嘅。你等當時你係又嫁咗個前夫，即係你有個男朋友，你談開，你又識咗個前夫，即係你識咗你男朋友之後，你又識咗個前夫，即係你仲有個前夫嘅。係啊。我前男朋友又過來揾咗我幾次啦，但係我哋都係冇做過咩出軌嘅行為嘅，都係普通朋友見面啦。咁有一次我老公就發現咗我去見我嗰隻前男朋友啦。咁點解你要見佢呢？我哋因為佢成日都來。佢成日都來，你就要去見。纏住我啊！咁你哋冇發生過關係嘅？冇有啊！咁你冇有發生過關係，咁你又點同你嘅前夫離婚嘅呢？佢發現我同我男朋友咩就變得見面，就疑心好重喎。咁你哋係冇做過嘢嘅，你哋係清清白白嘅同你男朋友。係喎，我就係佢後尾又對我冷暴力啦。我生咗個女後，佢就出去打工嚟。我有試過同佢解釋，但係佢唔聽喎。佢為咗個女，我就為咗個女一直忍住佢，但係幾乎唔同我交流。我老公佢又翻嚟同我同房喎，然後咁樣，即係佢中意同房，但係咧佢又唔同你交流。就當你陌生人咁樣。咁然之後呢？然之後一年又一年，喺我哋第7年嘅時候，我就同我而家個老公發生咗關係啦。咁即係你離咗婚之後發生嘅，定係未離婚之前發生嘅？未離婚之前發生嘅。即係出軌咯。可以咁樣講啦，但係你都係個正常個女人啦。如果你老公俾唔到你任何個情緒價值，佢又唔信任你喎，只當你係一個發射嘅工具，你會點呢？我會同佢講清楚，如果溝通唔落去嘅，我哋再分手，我再揾，而唔係喺婚姻入邊呢，我出軌，因為呢咁樣會拉得更加多嘅仇恨。
我承認我係出軌，但係係我唔啱。我當時想同我前夫提出離婚嘅，但係當時我男朋友個情況又有啲複雜喎。點複雜？我前夫個妹個男朋友吓，即係當時你後尾出軌嘅對象係你前夫個妹嘅男朋友。佢唔中意我前夫個妹嘅，佢又想同我前夫個妹提出分手，但係我前夫個妹已經有咗幾個月 BB 啦，佢一直唔願意將個細路仔打咗，一直威脅我而家個老公同佢結婚。後來我哋嘅事情被我前夫個妹發現咗，佢就打咗我。我當時陀咗 BB 有3個幾月啦，俾佢打流產咗。咁你覺得你抵唔抵啊？我前夫佢講只要我唔告嗰隻女人，佢就同我和平分手。即係唔告佢個妹。咁你有冇告？我同我前夫冇告啦，就離咗啦。我前夫就一定就要我女個撫養權，我冇辦法啦，我就俾佢啦。但係嗰隻女人將個肚個 BB 生咗落來啦。我結婚後咁多年一直都陀唔上 BB 喎。點解？你知唔知？傷咗個子宮啦。經常利用佢個 BB。問我老公攞錢喎。咁你覺得佢應唔應該俾你你老公？咁佢有個 BB，佢生咗個小朋友，咁佢要你老公撫養個小朋友，個小朋友係佢噶嘛，佢肯定要撫養嘅，姐姐。佢仲叫我老公將其中個一套房俾埋俾佢，就係因為我同我老公經常嘈交。我老公仲怪我冇仔生喎。當初就係嗰隻女人打我流產嘅，我當時個肚裏頭陀個 BB 就係我而家個老公嘅。如果唔係我當時心軟，我一早就點啊？叫佢一早就送佢入去踩衣車啦。最讓我嬲嘅係乜嘢呢？佢借機勾引我老公喎。佢借機勾引你老公啊？佢點勾引你老公啊？仲教我女唔認我喎。佢點勾引你老公啊？你話俾我知，佢點勾引你老公啊？佢經常嚟搵我老公啦。咁你明知佢哋之間有個小朋友嘅，你明知佢係男女關係嘅，但係你都要踩入去喎。年啊，幫我包。我而家同我老公係正式領證噶啦，已經領咗證啦。你好啊，呢個幫我包。妹妹啊，你而家得到人啦，得天下噶啦，你咪得咗個人咯。你淨計較咁多嘢做咩啫？冇辦法，佢一直來纏住我老公啊！呢啲係你自己諗啫，你有冇證據去成日走嚟揾你老公？去揾你老公都係為咗個女啊，得閒見下個爸爸啫。你就唔好成日諗去，你啲人嗰啲思想污糟咧，你就會諗人哋都會做嗰啲污糟嘢噶啦。我點唔計較咧？我有啊，佢經常嚟攞錢喎。攞錢啱噶，佢要養佢個女，做咩唔嚟攞錢啊？就個賤女人就生咗個 BB。佢都係講你係賤女人，因為你當時勾引佢男朋友，佢都係咁樣講你係賤女人。但係我肚裏頭個 BB 係佢打流產噶喎。當時你唔夠佢打，你夠佢打咪調翻轉頭到佢好咯。姐姐你要聽住。當時係點樣呢？當時你係勾搭咗佢男朋友，你自己已婚，你同你咁即係點太複雜嘅關係，你同你個姑仔嘅男朋友搞埋一齊，你自己有老公，你唔中意你老公，你同你姑仔嘅男朋友搞埋一齊，你明唔明啊？
係你出軌在先，然之後勾三搭四搭咗個姑仔嘅男朋友，你搞唔搞得清楚啊？咁人哋都當時已經大咗肚啦，你知唔知啊？亂過亂世佳人啊！真係簡直嗰啲嘢真係。我倒數第一咪。即係如果我哋香港咧，我條村咧有一個豬籠嘅，淨係鐵嘅添啊！個豬籠鐵嘅咧，放咗入去之後咧，放咗落水之後咧，佢就翻唔到上嚟噶啦，送俾你啱啊！但係咁樣講係姐姐，可唔可以？我想問下你咧，你信唔信因果報應㗎？但佢咁樣係犯法嘅喎。咁你婚外出軌都唔代表唔犯法啊，都要受到道德譴責。你信唔信因果報應㗎？佢都將個弟弟打冇咗啦，咁你相唔相信因果報應咧？係因為你種個因，所以會結個果咧？我都俾佢傷咗身體啦喎。咁你係咪先傷人哋咧？你有冇傷過人哋咧？我係無神論者啊。唔係無神，呢啲同無神有冇神冇關係嘅。如果真係有神嘅，你今日都唔可以喺度講嘢。呢啲係叫因果報應啊！你要明白一件事情，有因必有果。如果呢個世界真係有神嘅，個神早已經打咗你啦。我唔信呢啲嘢啊！你唔信，呢個就係你嘅因種下嘅果。呢啲唔係無神。咁我而家可以講就嗰個小心啦，佢係小三喎。你講嗰啲我唔係信嘅。OK，咁如果你既然你認為你而家係冇錯嘅，佢係小三嘅，你咪攞出個法，所謂嘅法，跟住個武器咯，冇嘢噶。我哋而家係講你係證實佢係第三嘅，呢啲咪完全可以同佢發咩軟咩劍咯，冇嘢噶。你有本事咁你咪證據確鑿嘅，你咪告埋你而家個老公重婚咯，嗌佢又去踩衣車咯，有乜問題咧？你個訴求係咩咧？你想小賢姐姐幫你咩？佢個訴求就係話，佢而家個老公話俾套房去個前女朋友。小賢姐姐，你俾啲意見我啦。咁我想問你，你而家呢個你喺呢個家庭嘅經濟朋友圈喎？唔係，你呢套房同你有冇關係啊？咁如果你老公真係要俾嘅，咁你咪攞你個所謂嘅法律武器咯。證明夫妻共人財產咯，間屋有冇你份㗎？係咯，係婚前定婚後？婚前財產。唔係咯，唔關你咩事啊？但係唔應該俾佢啊嘛。啊咁而家唔應該係你老公話事啊？關你咩事啊？你唔想俾佢，你係咪你老公想俾出邊有第二個女人再俾第二個女人啊？我係佢老婆喎。佢有得你，有得佢前女朋友，佢亦有機會有第三個，有第四個。姐姐，你有冇睇過調理過身體啊？你而家到而家有冇調理過身體啊？啊？你一直陀唔到 BB 係咪？係喎。嗱，我同你講啊，姐姐，你咁樣啊，姐姐。我覺得咧，你而家你就順住佢走就係噶啦，因為咧人哋生得到小朋友，你又生唔到，人哋本來咧就係一對嘅，係你拆散咗人哋一 pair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你唔好沖茶啦，我同你講。你要麼咧，你就如果你個心唔抵得嘅，你就問你，即係你哋冇未來啊！講真啊，如果俾我咧，我就賠翻一半咧，然之後我走噶啦。如果你夾硬糾纏落去嘅，你都冇意思啊！係啊，不如攞翻一半走人算啦，真係。你可紅衣美女，我贊成小賢姐姐嘅講法。我哋係想問佢，佢猛咁話嗰個女人係賤女人，咁佢自己賤唔賤啊？即係你覺得你自己賤唔賤啊？你自己咪一樣係咁賤？你當初你搶人哋嘅男朋友，而家人哋過嚟揾翻自己個男朋友，有咩問題啊？冇問題喎。係咪先？咩叫做咗走一半啊？我係領證嘅喎。生咗個女，你領咗證一紙婚書，證明到啲乜嘢？可以代表到啲乜嘢啊？你當初你都係咁樣啫嘛。唔係搶喎，係佢主動揾我嘅。你唔飲水唔撳得牛頭低嘅，你唔好下下話人哋賤啊！係你自己賤先嘅，係你搶人嘅男朋友先。佢先係第三者喎。你想唔想我講呢個核突嘅説話？你當初你都係第三者啊！
你唔擘開嗰個田雞髀，佢點揾你啊？啊姐姐，你冇其實資格話人哋賤啊！姐姐，你搞清楚，雖然你而家係領咗證嘅，你係合法嘅，你係合規嘅，但呢段婚姻咧係你搶翻嚟嘅，你知唔知啊？點解佢咁多年咧，佢仲你話佢唔愛你，唔愛你以前嘅姑仔，但佢而家咧不斷咁樣去糾纏你以前嘅姑仔。如果佢真係唔愛嘅，佢就唔會亂糾纏咧。就算你嘅前姑仔點糾纏佢都好，佢都唔會撩鳩柒佢啦，姐姐。你明唔明嘅啫？人哋兩個有個小朋友，個男你而家個所謂嘅老公養翻自己嘅小朋友有咩錯啊？係佢生噶嘛？其實咧，我好贊成小圓姐姐講，如果我係你咧，我明智啲，我真係乾脆就攞翻一半走人算啦，冇必要去糾纏呢啲嘢。成個森林咁多棵樹，你做咩係咯攞棵樹喺度枯死喺一棵樹度啊？你傻傻地嘅真係。你搶翻嚟係唔幸福噶。你嘅意思就係我自作自受啦。係哎，係啦，你叫我離婚啦，我冇講話要你離婚，即係只係你自己去揀呢啲嘢咯。你自己嘅路你自己要人哋認咯。當初兩個好地地嘅，係你自己插入去夾硬搶人哋嘅啫。所以呢啲咪就叫因果報應咯。你唔到你唔信噶，你自己種嘅因，你而家收嘅果就係咁回事。佢而家只肯俾200萬俾我，我唔甘心啊！都咁複雜。啊姐姐，姐姐啊，哇，俾200萬你話我即走乜嘢啊？ 200萬佢唔甘心啊，傻噶！嗱，姐姐，我同你講，如果佢俾200萬你咧，你唔好話200萬啦，我諗住佢俾幾廿萬你，我都吉柒路噶啦，我你都100萬我戇居走人嘅。我唔知你今年幾歲啊好？啦，勝者為王，我話只要我先係合法嘅夫妻唔喎。甘心啊！冇小你唔甘心啊？唔甘心冇用噶，我話俾你知。財產嚟嘅姐姐，佢大把嘅婚前財產咧，佢應該留俾你姑仔個仔噶啦，或者女噶啦。我唔知你點算啊，姐姐。如果你繼續冇得生嘅，如果俾我嘅咧，我就走噶啦如果佢。唔俾，我肯定唔大把小鮮肉啊！真係，哎呀！你200萬啊，我已經走價唔唞啦，我點樣喺度糾纏啫？打發乞衣咩？我同佢係合法夫妻嚟嘅。咁你只能夠咧你一直糾纏咧，姐姐，你糾纏喺呢棵樹上邊咧，佢啲錢唔會留俾你嘅。你最好你就長命得過佢，但佢會做好財產公證，我同你講。所以到最尾你都人財兩啊！妹妹，時間越耐，你只係會令佢更加憎你㗎咋，明唔明白啊？你有好多嘢你係冇講，根本就係你自己賤，你自己啲關係咁複雜，男人咁多，你而家個老公啊，都覺得你污糟啦。你千揀萬揀咧，你就揀咗個爛燈盞。你打我估計呢個男仔應該幾有錢嘅，你200萬，你嫌少，佢嫌你都嫌少。姐姐啊，你咁樣，姐姐，唔想同你哋講啦。唔係姐姐，我俾個建議你咧，200萬嫌少，趁你而家仲有啲價值，你提高少少，再嗌佢過套房俾你即走啦，你信我啦，我都走啊！我話俾你知啊，我揾個小鮮肉唔香咩？唔係咯，先唔好講話揾唔揾小鮮肉，真係噶。如果你覺得少，你咪同佢傾下價咯。你仲要係你而家仲有價值，我都想做乞衣啊！你俾200萬我，唉，200萬嘅乞衣你掟我啦。啦。你一日到黑喺度壓住個坑啦，到時候一鋪清咗佢袋。佢話咩啊？佢話霸住個慳清袋，你清到先講啦，妹妹，你當人哋傻嘅咩？人哋已經做好晒房你噶啦。你知唔知咩叫平安紙啊，妹妹？唉，人哋已經開始防你噶啦。你識唔識咩叫平安紙啊？人哋到時候人哋立好遺囑，你婚前財產你咁閪鈍，係咪先啊？婚後財產分分鐘轉移晒啦，你咁樣跟住落去冇意思都冇嘅。噶。你信我哋啦，你真係傾訴啦，傾下啦。你認為你而家仲有價值？你認為而家你喺佢心目中仲有啲多位置嘅情況下，你嫌200萬少，你就傾到你合適嘅，攞套房走人，真係噶，你信我啦，即走。諗你都唔好諗，你再諗多一秒你就輸噶啦。嗱，聽日叫嗰隻賤女人上來啦。你唔好再叫人哋賤女人啦。你而家個口咁樣成日叫人哋賤乜嘢賤乜嘢？佢而家肯定有2000萬身家㗎，係咁樣叫你㗎，話俾你聽。有幾多錢都唔關你事啦，婚前財產。談判，唔傾啦。
佢有毛病喎好傻佢，即係病病地嘅真係，佢真係有毛病佢好傻喎。啊佢即係病病地嘅真係。唔傾啊，唔傾啊，談判。佢發佢癲直情喎，真係。呢個喂，如果我姐姐係係佢嘅話，我真係我會傾咯，我會傾咯，聽日我唔去街傾到差唔鬼啊多我走啦，即走。我聽日唔去街。唉，佢有毛病啊！嗰個姐姐，佢講到佢幾鬼啊！唔傾就唔傾，我攞住兩百皮我都走啦，冇禮混吉嘅。我走，我即走。我聽日都唔去，我要等佢嗰個女人上嚟，我教埋個女人點做。我唔制，200皮、100皮我都走啊！咁樣嘅情況，即係我唔知佢幾多線城市啦，有50萬買間屋都好靚噶啦。唔知啊，我聽佢把聲，佢50萬就少咗啲，但係200萬真係走得噶啦。 200萬多唔多啊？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200萬多唔多啊？多就唔多，咁你自己有手有腳㗎，係咪啊，小圓姐姐？多仲唔多啊？有手有腳㗎，唔係嘅，即係多就唔多。 200萬你睇下我老豆，我老豆賣幾多葱嚟啊？賣幾細嘅葱啊？陰公！你嗱，其實咧，你嗰個死佬咧都知佢有幾多。我今日問我老豆想唔想發達，我老豆講咗一句，佢都好想發達。我話我教你做抖音，然之後賣葱。我老豆以為佢真係發達嘅，我話俾你知，你話死唔死冇啊我。你唔好點你老豆啦，小圓。係啊，你睇下我視頻啊，我真人真事錄噶。我老豆咧，我問佢點解你做咗咁多年，種咗咁多年葱，你都唔好夠發達？咁佢話呢啲天時地利嘅嘢好難講，我就問咗佢啦，我話你叫佢不如咪掹葱啦，日日叫我走去摘葱，你不如你爸爸都唔係志在嗰啲錢嘅，你爸爸根本係個時間即係有個細藝啊！我哋去係啊，志在啊！你睇下佢啦，月底啦，我唔俾200蚊佢啊啦，佢即刻黑晒面啦！我話俾你知。咁你俾係應該㗎。我而家我話俾佢知，佢同我打工，我俾50蚊一日佢啊，佢都制啊，好過佢賣韭菜啦，搬到半死啊！我都好鳩煩嘅，又要睇住佢上，即係點講咧？佢開台3輪車，佢走去交貨，你晚上你仲驚過佢？我話俾你知，70-80歲。不過其實你咁靚女，你老豆都好靚仔㗎喎。係咪冇燈嘅？你老豆有上嚟做直播。乜嘢啊？有冇街燈㗎？有街燈，但係都好危險㗎。我老豆成80歲㗎啦，佢要車紅綠燈。年紀大啦。係啊，佢晚上11、2點要交貨，有時候交到朝頭早4、5點翻嚟，好擔憂㗎。咁啊真係你仲驚過佢？係咁上下㗎啦，一個月俾200蚊，你以為我發達啊？係咁上下㗎啦。唔好阻住你啦，唔好阻住人哋啦，落去。好啦，拜拜，買貨啦，拜拜，拜拜。嗱，直播。